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請坐。各位，咁我哋今次呢就係講第八講嘅第八覺之生死此然，苦惱無量發大乘心，普濟一切，願代眾生受無量苦，令諸眾生畢竟大樂。咁呢一段呢，就係八大人覺之中呢第八種嘅覺悟啦。上一次就係講咗第七種嘅覺悟，第七係要覺悟由第一覺悟至到第七覺悟呢。第一覺悟呢，就係講世界嘅觀，所謂第一要知道世間無常，國土危脆，就係講出世間嘅現象，即係世界嘅現象，冇一樣嘢係永恆堅固嘅。宇宙之間每一樣嘢呢，都係無常危脆，所以國土不論你係人所造成嘅城牆又好，咁啊以前嚟講呢，最堅牢嘅堅固就係城牆啦，防禦敵人啊嘛，保衛自己嘅國家。咁啊呢個係人為嘅，幾堅固都好，可唔可以破壞呢？可以。有時即使唔係人為破壞，就算你係天然嘅幾堅固嘅嘢呢，亦都可能天然嘅災害無端端受到破壞。咁所以世間呢，喺世間每一樣事物呢，不論大小，遇到一個因緣呢，佢就會變成好危脆。呢個危脆呢，唔係話佢遇到因緣先危脆，而係遇到咁嘅因緣，你先覺得，先將嗰個危脆嘅一面呢，就係表面化咗。譬如城牆冧咗咯，你知道哦，原來咁危脆嘅。但係咪冧咗先危脆呢？梗係唔係啊！本來就係咁。可能你話，我哋要去鑿佢，你要鑿一個隧道，花幾多功夫呢？係啊，花幾多功夫，但係你都鑿得開喎，都可以鑿得開一個隧道。所以本身宇宙世間嘅嘢喺呢個大地當中、天地之間呢，呢個世間嘅現象，不論微塵之小、雖微之大呢，都係一樣咁危脆。第一種覺就係話俾佢知，世間係無常嘅，對世間係個觀察，世間究竟係一個點樣嘅現象？呢個世間係種種嘅山河大地，種種嘅人為嘅呢個建造物係好多，但係歸納嚟講呢，可以有形形色色唔同，但係歸納嚟講呢，就係離唔開一個無常，離唔開咧危脆。每一樣嘢本身其實都好脆弱，好容易受到破壞，每一樣都係。可能呢，喺911之前呢，大家覺得呢嗰啲摩天大樓啊，佢好穩固。點解啊？嗰個地基打得穩固，你預咗係起咁多層啦，好穩固。嗰啲鋼筋好穩固，係嘛？點解？大家都好用心去做啦嘛。國際級嘅建築大師去做啊嘛，地質學家去鑑定過點樣起，好堅固。但係一架飛機咧撞咗落去咧，就乜都知道好容易唔堅固啦，係嘛？不論你經過咩研究，其實嗰個危脆嘅一面咧就顯現出嚟。所以世間嘅現象係咁嘅。所以第一個覺咧就講明世間係無常，
第二種覺知呢，多欲為苦，一路至到第七覺呢，就係講明呢，就係對人生，對人，即係對一個人為嘅社會，一個人生嘅人類嘅生活，對我哋人生種嘅活動，人生嘅一種睇法。所以如果話要從一個學術嘅名詞嚟講，第一覺悟係講佛教對呢個世界嘅睇法，一個世界觀。第二到第七個覺悟呢，呢六種覺悟呢，就係講呢世界佛教呢對人生嘅一個睇法。究竟人生係一個點樣嘅人生呢？人生呢係一個苦惱嘅人生。呢個苦惱點嚟呢？多欲為苦，生死疲勞從貪欲起。所以呢個呢，就係講出呢人生嘅種種現象。咁當然每一覺呢，就係講世間嘅現象係咁嘅，人生嗰個心態呢係咁嘅。譬如多欲為苦，生死疲勞就由貪欲而起。咁菩薩應該係點呢？即係學佛嘅人，我哋應該點呢？喺呢個咁嘅世間，你係有咁嘅心態、咁嘅心理活動喎，你點呢？少欲無為，係嘛？就要知道學識咧少欲知足。咁啊至到咧第七覺悟咧，五欲嘅過患都係圍繞住呢個世間嘅欲樂。由第二覺知道咧多欲為苦，人嘅苦咧就由多欲引起嘅。所以喺42章經裏邊有講咧，人呢之所以有苦咧，就係因為有一個貪愛執着。如果離開呢個貪愛執着咧，冇乜苦惱喎。一離開個貪愛執着，嗰個心裏邊冇乜貪愛執着咧，就冇乜苦惱。苦惱亦都少啦。咁所以照第七覺悟咧，都係講到五欲嘅過患，所以提醒我哋雖為俗人，但係咧要不厭世樂，過着一種咩咧？持戒嘅生活。你要克制自己，要針對自己，以不受物欲嘅渲染迷惑咧。除咗就要咧喺嗰個理智上、心念上，我哋要有一個智慧。喺實際嘅行為嚟講咧，我哋要有乜嘢咧？要有一個持戒嘅行為。起碼咧唔好因為咧呢個欲樂咧，呢個追逐五欲咧而做惡。進一步咧能夠放下，所以呢個必須咧就要過着咧有一個持戒嘅生活。所以第七覺悟咧就話俾我哋知，雖為俗人咧，雖然係世俗嘅人，但係不厭世樂，常念三依瓦缽。所以要自願出家，梵行孤遠，起碼要有呢個喺佛法嚟講，喺學佛嘅人嚟講咧，我哋要發呢個心出嚟塵世嘅一個心。你話就算我未做到，你話我未有呢個意願，亦都未做，亦都做唔到。起碼咧，我哋發一個持戒嘅心。做唔到咧，唔等於唔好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只不過我自己做唔到啦。咁所以你就會對清淨嘅生活咧，生起一種欣傲，一個欣賞，一個恭敬，一種喜傲。做唔到一件事喎，我哋會欣賞呢個生活。咁啊，進一步咧，咁我哋起碼發心，做唔到多，做少。雖然你話我所持嘅戒律唔能夠咁多，但係起碼持在家嘅戒。呢個可以，雖然唔能夠話十分嘅清淨，起碼有部分嘅清淨。有一份嘅清淨就係一份嘅功德，就少一份嘅染污。有呢個心。咁雖然呢，喺世俗塵世之中呢，就可以不厭世樂啦。就算唔能夠完全不厭啊，
都能夠有幾分清淨啦。有幾分清淨就少幾分煩惱，少幾分煩惱咧就多幾分安樂。今日要講嘅第八覺支咧，第八覺支生死次元嗱，因為講到第二覺至到第七覺咧，就係講對人世嘅睇法，對人生嘅一個睇法。人生係一個點樣回事呢？其實世間嘅人呢，只係一個追逐物欲之中啊，追逐物欲之中。咁啊，因為追逐物欲啦，即係主要咧就係五欲啦，所以要知道到最後第七覺咧就話，要覺知道、覺悟知道五欲嘅過患。你要知道五欲嘅過患，都要知道五欲係乜嘢。財色名食睡嘅五欲，再知喺大嘅世間裏邊咧，有財色名食睡嘅五塵。財色名食睡點解叫做財色名食睡嘅五欲？大嘅嚟講咧，有色聲香味觸嘅五塵。五塵咧，塵咧，點解呢五樣嘢其實係一種境界，係我哋所面對嘅一個境界。眼對咩啊？色境，物質嘅境；耳對音聲嘅境界。所以眼耳鼻舌身所對嘅咧，色聲香鼻所聞嘅氣味，係嘛？色聲香味食物，係嘛？嘅味道。色聲香味觸，觸係咩啊？一種觸覺。人咧有一個觸覺，咩觸覺咧？其實我哋有身體就有一個觸覺。我哋喺皮膚層裏邊咧有一個觸覺，譬如你坐喺度好熱嘅時候，有一個冷氣，你會覺得好舒服；好凍嘅時候，有少少暖氣，你會覺得好舒服；好攰嘅時候，有張凳坐下，你會覺得好舒服。或者坐凳之中咧，硬嘅凳、腍嘅凳，你又有分別咯，係咪啊？咁你如果有得俾你揀啊，而家嚟到冇得揀，就大家就好自然就坐嗰種凳。有得揀，好似呢張好啲，嗰張好啲，係咪咧？你就會揀一啲。點解你會有得揀呢？坐就坐有得揀呢？一個揀咧有得揀俾你嘅原因咧，就係覺得坐呢張凳舒服啲啊嘛。或者腍啲，或者矮啲，或者高啲，舒服啲啊！坐呢個凳舒服啲。你滑啲，係咪唔同啊？所以你感覺得嗱，呢個咧就係一種觸覺啦。觸咧係咪啊？皮膚嘅接觸，我哋身體嘅接觸，一種感覺。咁呢個嗱，呢個係色聲香味觸，本來係一種境界嚟嘅，係我哋五根對外嘅對接受外在嘅一個境界。但係我哋受咗之後咧，接觸咗之後咧，你就有一個感受，係咪啊？有一個中意唔中意一個感受，有咗個感受之後咧，就成為點解中意唔中意就成咗一種慾望咯喎，中意嘅追啦，唔中意嘅拎開，有一種愛護咯喎。呢個係咪成咗一種塵啊？塵係咩啊？代表咗厭惡。塵咧就係一種塵埃。對住啲境界咧，換句話講咧，對住色聲香味觸呢個境界咧，你想清靜都清靜唔嚟咯喎，自然受染嘅。唔使刻意去染，自然咧就受染噶啦。不過咧，有啲染得快啲，有啲染得實啲。一接觸咧，就吸晒落去啦。係啊，有啲咧就吸得冇咁實。啊，即係個人唔同，亦都因事物唔同。所以呢個本來係五種境嚟嘅，即係外在一個境界，五境。係嘛？但係咧，我哋叫做塵咧，塵咧就會染污我哋嘅心，所以呢種咧都成為一種五欲。點解？因為對於我色聲香味觸嘅五種嘅塵境啊，我哋會受染污。所謂受染污咧，就會你因為對住佢咧，你就會起有順逆嘅感受，有順逆嘅感受咧，你就有一種慾望出現啦，多欲就有出現咯。
所以財色名食睡嘅五慾呢，就收窄嚟講，就係我哋生活上所碰到嘅。咁啊，色聲香味觸嘅五種境呢，就範圍比較闊啲，廣闊嚟講，其實都可以引申一個慾樂㗎。因為有個貪慾呢，你就會造業，所以生死疲勞不斷嘅造業，一方面受果報，一方面造業，就會流轉生死。於是呢個生死咧循環不息，喺生死當中，所以呢度講呢，第八呢，我哋要覺知到生死熾然。點解叫做熾然呢？熾呢，熾熱，好似火燒一樣咁猛烈，熊熊烈火咁燒得咁猛烈。點解呢？因為我哋對着物慾呢，你會有一種追求嘅慾望。熾然咯喎，對着呢一個逆境呢，你亦都有一個親恨嘅火焚燒，係咪啊？兩樣嘢順境逆境都會令到你呢好刺激，都會令到你呢好唔安樂。所以順境嘅境界呢，你會有一種呢愛慾嘅火。追求，逆境呢，嬲啦，就係親恨嘅火，親火焚燒。兩樣嘢呢嚟講呢，都好猛烈嘅喎。熾呢嘅意思呢，就係燒得好猛烈，越燒越猛烈，真係好似火警咁，一級變兩級，兩級變三級。一路變落去，越燒越猛烈，即係等於咧人呢，你喺呢個世間裏邊咧追逐五慾咧，越追越大，越追越激烈。親恨亦都係一樣噃。如果你冇行動咧，嬲下嬲下，慢慢就平息；忍下忍下，慢慢就平息。如果你有行動咧，就越做越大，越搞越大咯噃，真係越做越大，越搞越大咯。所以好多嘅仇殺啊，好多嘅即係因為口角而發生嘅一啲，甚至命案啊，甚至一啲即係好悲慘嘅一啲悲劇啊，都係咁嚟嘅喎。越搞越大，點解呢？越鬥越激烈啦。所以有時呢，一家人佢鬥起上嚟都好激烈嘅喎。一家人本來係好好感情噶嘛，係咪啊？係互相愛護噶嘛。但係一鬥起上嚟嘅時候呢，火遮眼，乜都睇唔到啦。淨係呢，就係嗰個親恨嘅火啊，燒到自己呢睇唔清楚。所以親恨心一起呢，無明火起呢，就燒得好猛烈嘅喎。所以順境之中呢，你不斷嘅追求，不斷嘅追求，你會好疲勞，亦都係一種火焚燒住你，令你唔追唔得，越追越多，越追越多。追到啦，追有一樣想十樣，追到10樣想100樣。哇！好似呢就係越嚟呢個胃口越大喎，越嚟嘅胃口越大。點解啊？如果你話我呢樣順境得咗啦，所以你一路去追求，越嚟越大。所以呢個生死疲勞喺呢度，可能開始嘅時候咧，貪少少唔係乜嘢惡，多咗嘅時候咧，騎虎難下。其實亦都唔係騎虎難下嘅。點解啊？你自己唔落得啦，嗰陣時變咗造業咯，係咪啊？就會變咗咧，最初咧不至於不擇手段，慢慢就變咗不擇手段啦。
所以呢個人呢，呢個喺人生嚟講呢，眾生就係咁嘅心態。所以喺呢度講呢，第八我哋要覺悟知道嘅生死熾然，眾生喺生死流轉當中呢，生生死死，死死生生呢嚇，生死輪迴之中呢，係好苦惱嘅。點解？佢真係受兩樣，受着呢個貪嗔痴煩惱嘅一個煎逼。貪心就追求啦，嗔恨亦都另一種追求喎。追求咩呢？發泄嘅追求。所以好似剛才講，細嘅就係嗌下交，發生口角，小型嘅打鬥變咗大型嘅打鬥，唔止添啊！有時大型嘅屠殺變咗出嚟。所以有時嗰啲報紙所出嘅一啲新聞啊，譬如呢啲咩家庭嘅倫理慘劇啊，點啊？就係嗔恨起嘅啫嘛，就係一個嗔恨心。但係一個嗔恨心，一個得罪你，個個都得罪你咩？就係嗔恨火一起啊！嗔恨火起睇唔到啦，可能得罪你嘅你只係一個人啫嘛。但係咁其他仔女都得罪你咩？但係都受到牽連啦。所以呢個呢，一個嗔恨火嘅焚燒，係咪好熾然啊？所以喺生死輪迴之中呢，眾生生死輪迴之中呢，係生生不息。嗰個煩惱生生不息，因果亦都生生不息，輪迴嘅因果生生不息。咁啊，而且呢，喺生至死，唔單止輪迴啫，喺生至死嘅呢一段期間啊，不斷受果報。嗱，前世我哋唔記得咗，來世仲未到，就喺呢一世睇，係咪啊？就喺呢一世睇，我哋睇到嘅呢一生，我哋嗰個作為，係咪一種嘅貪慾嗔恨喺度交替緊，一路一路嘅追求，咁組合成一個大嘅生死，一段段嘅生死，生死輪迴一段段嘅生死。就算喺呢一生啊，都係生死疲勞喺呢個所謂順逆境之中，順逆境嘅面對順逆境之中，自己呢受呢個順境嘅誘惑，受呢個逆境嘅一個衝擊。其實兩個都係衝擊嚟㗎，不過你一個順境，你哋係覺得佢好㗎咋。順境嘅你當係一個誘惑，令到你去追去跑。逆境呢，佢係令到你受到一個煎熬。其實係咪都好熾然呢？熾呢就好似真係好似烈火焚燒一樣，越燒越紅。其實世間就係咁，所以不斷嘅造業，不斷流轉生死。所以呢一段呢，就係總結話俾我哋知呢，其實呢，眾生流轉生死呢，喺生死流轉，你只要有一日喺生死流轉之中呢，都係咁嘅環境。今生係咁，來世都係咁，再第二世都係一樣，都係一樣。弊啦，咁冇得出嚟，係喎。所唔同嘅呢，有啲智慧嘅人呢，就受嘅煎熬少啲；有啲福報嘅人呢，就係受嘅嗰啲逆境嘅煎熬少啲。有啲智慧嘅人呢，佢就可以自己放下一啲，安樂一啲。呢個係多少嘅唔同，嗰個程度相差唔同。但係大致嗰個環境係咁噶啦。你諗下，你睇下你周圍嘅人，或者就算你睇下報紙睇下唔識嘅人，其實個個都係咁。喺人生裏邊起起跌跌，起起跌跌，起你就覺得係順境，跌你就覺得係逆境啫嘛。即係每個人呢，嗰個經歷可以有唔同，但係呢，事件係個別唔同，性質係差唔多，係咪啊？你試下攞今日嘅報紙同10年前嘅報紙、30年前嘅報紙，係咪啊？50年前嘅報紙，甚至呢
如果有報紙嘅話，100年前嘅報紙嚟嚟去去啲問題都係唔同，嚟嚟去去問題咧，如果你要分類啊，都係差唔多，都係差唔多。當然個內容有啲唔同，以前嘅內容咧可能係另一種，但係咧歸納嘅類別嚟講咧差唔多，不外乎咧係順逆境啊激發出嚟嘅一種。就算你講話報紙所載嘅一啲即係罪惡嘅行為，就係順逆境爆出嚟嘅一種境，嚟嚟去去就係呢一啲啫喎。所以點解咧？時代可以唔同，人嘅生活即係物質生活條件都可以有所改變，可以唔同。但係人嘅遭遇咧，嗰種順逆嘅遭遇咧，嗰種追求嘅遭遇咧，都係嗰樣嘅，所追求嘅唔同啫嘛。以前嘅人咧有啲能力咧，佢就要考功名，係咪啊？咁而家咧功名冇咁緊要啦，考個學位，學位又容易考過功名，講真係咪啊？學位又容易考過功名喎，不過功名咧考咗就着數好多，就肯定你有官做，你有學位未必有工做，係有唔同。因為你考咗功名就一定有官做噶啦嘛，幾乎唔會失業，除非你得罪咗人嘅啫，係嘛？俾人革職查辦啊，冇得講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你基本上咧唔會失業噶啦，梗做官噶啦。而家你有文憑咧，即係你有學位咧，未必有工做，仲要有咗學位啦，然之後再去揾，唔同喺呢度。咁啊，睇嚟都係即係咁而家嚟講咧。其實咧都係一種嘅追求。咁當然唔係話叫你唔去求學，唔去做乜嘢，但係人咧永遠向外去追，所以生死咧就係咁。因此咧就會產生咧無量嘅苦惱。所以話生死熾然。點解講熾然啫？點解話越燒越紅啫？係咪啊？越燒越猛烈啫。因為燒得猛烈嘅，所以苦惱無量，講唔出。你完咗之後又有第二樣，你追求完一樣之後又有第二樣追求㗎。你會唔會話：哎呀，我追求到我心滿意足啦，得啦，我安樂啦，得啦，唔使再追求啦。一陣咁多，係咪啊？唉，得啦，安樂啦，但好快又有第二樣㗎咯。所以咧，因為咧喺生死流轉之中熾然，所以喺生死流轉嘅呢個範疇之中咧，眾生咧就係有無量嘅苦惱。但係呢啲無量苦惱點嚟咧？貪嗔痴嘅煩惱引發。之前我哋講苦講咗好多啦。喺人嚟講咧，有所謂生老病死嘅苦，呢個一個生理上一個變遷。咁仲有咧，喺我哋嗰個生活之中咧，有求不得苦、冤憎會苦、愛別離苦，五陰熾盛苦，呢個係一個苦惱。所謂有8種嘅苦又好，或者係3種嘅苦又好，其實都係一種苦。最緊要我哋知道苦點嚟咧，其實就係煩惱引發出嚟嘅。人唔要苦得唔得咧？得㗎，不過你可唔可以啫嘛？係咪啊？所以人唔要苦得唔得咧？每一個人都希望自己離苦得樂，冇人中意苦。所以喺佛教嚟講咧，亦都時時教人，我哋學佛就係咩咧？就係要離苦得樂，離開個苦。離開個苦咧，因為苦樂係相對，你離開咗苦，自然咧就係安樂嘅境，自然就係一個樂境。所以係唔需要你話，我再去追求一個樂嘅境，唔係。離開咗苦，你自然係一個樂嘅境。所以喺佛教嚟講咧，最能夠面對現實。好多人喺苦裏邊，佢唔敢講苦，點解？或者唔承認呢個係苦，或者知道係苦落，佢都覺得應該係咁噶。
睇佛教話俾我知，我哋要人生係面對好多苦，我哋要離苦得樂。離苦得樂呢，你係要揾到個根源，知道苦從何來。苦從何來呢？苦從煩惱來，苦就從煩惱而嚟。因此呢，我哋要離苦呢，就一定呢要去除煩惱。哦，一講到煩惱呢，大家就會諗到咩係煩惱啊？貪嗔痴是煩惱啦，貪心嗔恨愚痴係煩惱啦。哦，係喎，點去除貪嗔痴呢？歸納嚟講呢，其實呢就係一個執着而嚟。人呢，你少咗執着呢，或者去除一個執着呢，嗱，一個人點解會有貪嗔痴、貪心，即係中意嘅嘢想自己得到？呢個好正常啊，係咪啊？大家聽起上嚟都好正常，係啊。點解會有嗔恨心？唔啱我意思嘅，或者干擾到我嘅，我就嬲啦，我就唔中意。小嘅叫做唔中意，大嘅叫做嬲，再大啲咧叫做恨啦，係咪啊？恨咧擺喺心裏邊好耐嘅，10年8年都嬲嘅，直情懷。所以通常講懷恨在心啊。呢個咧係因咩嚟咧？其實都係因為一個貪愛嚟喎，係咪啊？所以嗰個就係一個執着。你貪又好，嗔恨又好，愚痴其實咧都離唔開一種嘅呢個我執同埋貪欲。所以喺下邊呢度經文講咧，我哋作為一個學佛嘅人，嗱，第8段嘅經文咧就話俾我哋知，覺悟知道世間嘅現象係咁啦，所以要明白知道覺悟知道咧，生死熾然，苦惱無量，呢個世間嘅現象。唔單止個人係咁，一切眾生都係咁。咁每一個人都雖然咧係無量嘅苦惱啊，但每一個人想唔想離苦得樂咧？都想㗎。都想離苦得樂，不過我有時方法錯咗啫嘛。好多人佢覺得，哎呀，我好苦，所以我哋要追求乜嘢呢？點解自己嘅苦呢？哦，可能我人哋有嘅嘢我冇。點解？因為我冇錢，所以就追求錢啦，追求一個金錢。等人哋有嘅嘢我都要有，追求金錢咯。但係當你有嘅時候呢，你又唔知追求乜嘢咯。其實點解人呢，有錢嘅人都繼續去追求金錢？因為金錢呢，就係一個物質，容易睇到啊，容易捉到啊。但係事實上呢，如果話我哋要追求一個快樂，咩叫做快樂呢？又好似揾唔到出嚟喎，攞唔到出嚟咯。就好似你要中意唱歌就唱歌，中意飲酒就飲酒，中意跳舞就跳舞，咁叫做快樂嘅，係咪咁咪叫做快樂呢？其實唔係，呢個叫做娛樂，唔係叫做快樂。喂，娛樂同快樂有咩唔同啊？娛樂係一樣嘢，即係嗰陣時候你冇乜嘢做嘅時候，即係你得閒嘅時候揾嚟開心下，即係揾啲攝下啲節目，呢個叫做娛樂，係咪啊？你翻緊工，你唔會走去睇戲㗎。就係今日唔使翻工啦，又冇嘢做啦，我只係揾出去睇睇，係咪啊？咁啊就係今日唔使翻工，又冇乜嘢做啦。咁呢，你先至去揾啲節目打下波啊，或者跳下舞啊。唔通你話喂，翻緊工都唔得啦，我而家去跳舞啊？點解啊？除非你話跳舞係你嘅工作，係咪啊？如果跳舞係你嘅工作嘅時候，就工作就唔係娛樂咯。咁當你放假嘅時候，你就唔會走去跳舞噶啦，你係走去游水噶啦，係啊。咁所以呢，點樣叫做快樂呢？娛樂容易揾，有一個具體嘅嘢。所以好多人呢，就將往往以為呢，快樂呢就建築喺咩娛樂嗰度，有得玩有得食，有得跳有得睇，
就搞唔清楚，樂就係樂啦，娛樂同快樂搞唔清楚。你話唔清楚咩？好似又唔係啊！有時睇嘢都幾開心，有時跳舞都幾開心。咁啊，好似呢，就係嗰個快樂嘅來源喺邊度呢？就有得俾你娛樂啦。係咪真係咁呢？記得我哋星期日嗰時咧講一個古仔，記唔記得啊？星期日咧嗰日咧，我哋咪講一個古仔，有一個人係咪啊？佢咧就好厭惡做嘢，突然間咧真係覺得好辛苦啦，所以成日而家咧自己有得舒展下，唔使做幾好咧，成日都咁諗。有一日咧，佢行下行下，咦，見到一個城啊，一個城門啊，金碧輝煌，極之靚。於是咧就話：咦，咁靚嘅咩地方？莊下裏邊又幾好環境喎，非常之好環境。就企喺門口守門口嘅守衛咧，都醒過人嘅。哇，裏邊一定好好環境啦，好開心。裝下裝下，有好奇又好想入去。咁於是佢就問下：哎呀，入去睇下得唔得㗎？個守衛話：歡迎你入去，但係唔係入去睇下。歡迎你入去居住，歡迎你入住。哎呀，咁好啊！不過邊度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？於是佢就問啦：有咩條件啊？真係可以入去㗎？有咩條件？一諗到條件啊，梗係使唔使我俾錢？使唔使我做乜啊？係咪啊？一個交換條件先有咁好環境。嗰守衛話：冇乜條件，只有一個。咩條件呢？佢話歡迎你隨時入去，條件都冇乜。不過呢，規則就有。佢有咩規則啊？佢話好簡單，只有一個規則。勉強都可以講兩個規則嘅。第一，入咗去之後呢，你就唔容易出翻嚟。第二呢，就係你入到去呢，呢個規則好重要噶，一定要遵守噶，就唔使做嘢。乜都唔使做，乜都唔使做，哇！弊啦，冇工返，咁啊慘，冇工返，咁我點生活啦？唔使擔心，任食，食咩啊？有咩好食先？中意食乜就食乜，嗰度有食肆，咁唔使俾錢啊？唔使，你去到邊度食乜嘢，中意食乜嘢就食乜，山珍海味任你食，珍饈百味任你食，中意食乜就食乜，唔使俾錢，唔使。咁仲有咩啊？任飲任食，係咪？要飲乜嘢有啲乜嘢？咁啊係咁咋？淨係得食，仲有冇其他？可能有，即係有好多娛樂節目任你玩，有好多環境，你中意做運動又得，中意娛樂又得，甚至你中意打麻雀都要賭錢都得。佢冇錢輸點算啊？佢話唔使，有啊，你中意有籌碼任你換，之後唔使輸。贏咗又你嘅，輸咗咧你可以再去攞。咦，咁即係唔使本又好喎。弊啦，成日要我咁，有冇得瞓？有得瞓。瞓咩地方嘅？瞓嘅環境點係非常之好。世間幾好嘅床褥啊，幾舒服嘅床，你度裏邊都有，你任你瞓。有冇限定？有冇限制？冇限制，你中意。由朝到晚，由朝瞓到晚，由晚瞓到天光又得。你中意瞓一陣就起身又得，你中意瞌兩瞌就起身又得。咦，好喎！咁我可以入去咯。佢話真係唔使錢就可以入去，真係咁簡單。係啊，左右隨時歡迎。哇！即係咁大隻蛤乸，咁難俾我揾到嘅地方，終於我俾我揾到，而家唔入去就蠢啦。好，我話我入，嗰個守衛話：喂，諗清楚喎，嗱唔係唔俾你入，我哋隨時門就打開啦，你都裝到啦嚇。但係條件一定要守，入到去你亦都冇門口出翻嚟。我話俾你知。第二唔可以做嘢，你要守得住先好喎。嗰啲人諗下，人哋叫我諗我就要諗啦。不過諗下喂，夢寐以求嘅就係呢樣嘢啦，係咪啊？又唔使做又有得食，又唔使做有得瞓，任幾時任你瞓，幾時任你食，又唔使錢。哎呀，喺邊度揾呢？咁個環境，唔知恨咗幾耐。
點解要我諗咧？佢話：唔使諗，再諗清楚啦。都係要入，真係要入啦嘛。另外一個守衛又話：喂，再俾一次機會你，再諗清楚。窒一窒，又再諗下。使乜諗咧？兩隻嘢真係阻頭阻勢。咁啊，俾我入就俾我入啦，係咪啊？嗱，你自己決定嘅喎，與人無尤噶，梗係無尤啦。咁我啲咁好嘅環境喺邊度揾啊？俾你去唔去？任食，中意食乜就食乜，家鄉小菜又有，大魚大肉又有。你中意食素又有素，中意你食乜你就任食任玩，吃喝玩樂乜都有，瞓覺亦都有好地方，又唔使做，至緊要又唔使做，幾好啊！去，我一於去，一去到呢，哇，入得去開心咯，玩唔切啊，玩攰咗瞓醒咗又玩過，食真係吃喝玩樂，日日都去，好快玩完咯，玩晒咯，瞓醒瞓唔得幾多，任你日日瞓就瞓啦，又要去咯，咁啊今日去邊度呢？算啦，唔使唔玩啊，揾啲嘢做下啦。點知呢？唔得喎，原來啲嘢唔可以做喎。哎呀，算啦，唔做咪玩過咯。於是1日、2日、3日過咗，4日過咗，5日過咗，頭幾日啊，的確冇乜問題。你叫我做我都唔願做。即係第3日開始你覺得悶啦，咁啊都可以忍嘅。再過2、3日咧，差唔多1個禮拜噶咯喎。哎呀，悶到做呢個真係悶到抽筋啊！有時悶到慌啊，唔知點算好，點算？咁啊嗌人哋啦，喂，幫你掃下地啦，唔使，我哋有人掃，你唔使掃，幫你執下嘢啦，唔使。食完啦，我自己執翻碗啦，唔使，弊啦。點算呢？苦啦，嗰陣時開始苦惱煩惱啦。於是呢，真係度日如年咯，好辛苦啊，捱過3日，就好似呢過咗3年咁長。頭嗰幾日幾快活嘅，弊啦，翳啦人俾啊，最初係叫人俾你做，求你俾啲嘢做下，求你，喂，我幫你執下筷子，幫你執下碗得唔得？冇人俾佢做，點解？呢個規矩係咁，我有我嘅，俾你做咗我點做？我做乜嘢啊？你話，哇！佢話幫我做，俾你做咗我做乜嘢啊？你又要你去玩下，你要食下啦，唔得，咁咪用乜嘢好似嚟噶嘛？咁你做咗我份嗰陣時，我又要翳人，唔係啦，我自己做我份，今日冇嘢好做喎，苦惱不得了。即係咧，佢就追翻，喂，真係俾啲嘢我做啦，冇喎。嗰陣時咧，佢就發脾氣啦。咁我咪仲慘過落地獄。佢啱啊，你講得啱，呢個就係地獄。乜你唔知咩？真係冇嘢做。以為上咗天堂，原來咧而家落咗地獄。係咯，點算？嗱，所以咧世間嘅人咧就係咁追求，不斷去追求，係啦，不斷嘅追求。以為咧，即係以為咧嗰個快樂咧嘅建築喺呢嘅娛樂、吃喝玩樂裏邊，有得玩有得食，咁咧有得嘆就得啦。以為咧嗰個快樂啊，就建築喺娛樂嗰度，就建築喺你自己放縱自己嗰度，就建築喺咩咧？飲食嗰度。其實乜都唔係。嗱，好似頭先講個古仔咁，你又試想像下，如果你係嗰個人，點算好？乜都唔使做，食又食厭啦，食又唔食得咁多，瞓又唔瞓得咁多，玩又玩唔得咁多，點算？都幾苦惱喎，係啊，的確幾苦惱。咁所以咧，事實上娛樂係短暫嘅，你攞嚟攝位，即係當你工作疲勞嘅時候，作為一種休息，作為一種鬆弛。咁咪得。如果你沉迷咧，辛苦嘅喎。我有時我又未見過啊。
我成日聽到呢啲人咧，好中意打麻雀嘅喎，打幾日幾夜喎，打到腳都腫喎。哇！我話唔辛苦嘅咩？我辛苦，我辛苦又打，我中意打。你話辛唔辛苦啊？打麻雀打幾日幾夜，打到腳又腫，打到要睇醫生。點解行路都唔識行？點解咧？坐喺度幾日，唔使行啊嘛，醉到腳都腫咗。跟住翻屋企就休息幾日，又再打過。嗱，你話快唔快樂？佢自己都搞唔清楚，係快樂啊，一係痛苦啊！